Hello， 我係嘉樂師傅啊！嗱，端午節就到啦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啦，就係製作午時水啦。咁端午節嘅午時咧，即係上晝嘅11點至到1點之間嘅時候咧，咁亦都係太陽烈日當空嘅時候喎。咁只要我哋咧帶備咗2樽水出街啦，咁不管究竟你行緊街啊、做緊運動啊、打緊波定係好似我而家踩緊單車都好啦，咁我哋都可以俾太陽曬1個鐘左右咧，咁呢支午時水就完成㗎啦喎。不過咧，我就比較建議咧喺午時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打開個蓋，咁我哋完成嘅時候咧就冚翻個蓋啦。咁呢啲水咧可以 last 到大概1年左右啦。咁就算1年用唔到嘅話咧，我哋都可以將佢回歸大自然。無論你飲咗佢又好，攞去種花都冇問題㗎。咁而呢支水嘅用途咧都有好多嘅喎，就好似例如啦，我哋攞去驅除身上唔好嘅氣息啊，有陣時我哋得到啲怪病啊，都可以落去飲用啊，或者沖涼啊咁樣啦。或者去完大酒店啊，都唔一定要碌柚葉嘅，有啊更好啦。咁我哋都可以飲用呢啲極陽水咧，去調整我哋嘅氣息啊，去除身上唔好嘅嘢咯。係啦，咁啊今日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係咪好簡單啊？咁我哋下次再揾啲好嘢同大家分享過咯喎，拜拜。